大家好，歡迎嚟到個頻道，我係程式員 Kason。今集嘅內容呢，將會咧係教大家咧 Python 嘅基本知識。咁呢就係關於啲咩呢？就係講 Python 嘅 variable。除咗教 Python 嘅 variable 之外呢，就仲會係講 ChatGPT 啦，呢個咁 hit 嘅 topic 嘅一啲最新嘅消息啦。咁呢就等大家呢都可以跟到個趨勢啦，因為我知道呢有啲觀眾呢未必可以成日都去留意新聞啦，尤其科技界嘅新聞啦。咁所以呢 Kason 呢都會喺今集嘅內容呢，就為大家去送上一啲最新嘅資訊嘅。咁咧值得提一提嘅呢，就係今集嘅內容呢含金量會非常之高嘅。一嚟呢會涉及到 Python 啦，呢個好 popular 嘅一個 programming language 嘅教學啦。咁另外呢，就亦都係會有ChatGPT 最新嘅資訊啦。通常係 YouTube 呢，大家都係想去揾啲娛樂嘅資訊啦。咁呢，對於一啲學習嘅資訊呢，其實係好少人睇嘅，因為呢樣嘢係好反人性嘅。學習呢，永遠都係比較沉悶啲啦，咁亦都係比較少人呢會想用自己嘅課餘或者公餘嘅時間呢去做呢件事嘅。咁所以呢，如果大家呢可以堅持到最後睇晒成條片呢，咁就恭喜你啦。咁呢，你就會成為20% 嗰一類人啦，因為呢，有80%嘅人呢應該就係會選擇睇啲娛樂類型嘅 YouTube 片。如果你呢係可以成為呢2成人嘅話呢，咁你呢就好有機會呢，咁呢就會比80%嘅人呢咁快步向成功啦。咁我哋就直入主題啦。進入呢個 Python 教學之前呢，或者我都講下呢點解 Kason 會選擇喺呢個 moment 呢就做呢個內容啦。咁主要呢就係因為我覺得雖然呢最近大家嘅 focus 啦，或者係喺IT 界嘅 focus 咧，應該都係喺個 ChatGPT 嗰度啦，因為 ChatGPT 咧真係帶嚟一個好前所未有嘅震撼性啦，因為佢嘅 AI 技術啦嚇，咁確實咧係都令到好多人或者 IT 界我諗都會係有好大嘅震撼啦，因為可能大家都繼續喺度諗緊究竟自己嘅定位係應該點呢？又或者係自己嘅存在價值係點呢？因為ChatGPT 佢係可以幫手寫到程式嚇，咁呢個呢係真嘅。咁但係即係喺我嘅角度嚟講呢，就係縱使 ChatGPT 呢，佢係可以去幫大家呢去寫啲 coding 出嚟都好啦。咁如果呢，你係冇一個基礎嘅 programming 嘅知識呢，我俾段曲俾你，你都唔知擺邊度啦，係咪？同埋呢 ChatGPT 呢，亦都唔包保咧係100% 冇錯嘅。咁即係換言之咧，就係我哋喺使用 ChatGPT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己係要好清楚成件事點樣發生，同埋點樣為之啱，點樣係唔啱。咁應該將啲 coding 擺喺邊個位咧，先可以令到成個 program 係行到。咁呢啲咧都涉及到咧你對 programming 有幾大嘅認識啦。咁當年而家有好多嘅朋友咧，可能都會係集中喺點樣去應用 ChatGPT 啦。咁但係其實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我覺得更加有價值嘅地方咧，就係你點樣可以用到 OpenAI 嘅 API 咧，去融入去你自己嗰個App 嗰度啦，或者喺你個 website 嗰度去做其他嘅嘢啦。因為如果你話淨係用 ChatGPT 嘅，咁我諗好多人都用到啦嚇。尤其而家即係香港嚟講，又有一個叫 POE 嘅嘢，咁即係個個都可以 access 到啦。咁就算俾你係用到 ChatGPT，咁又點呢？係咪？即係你識用佢嚟作故仔，你識用佢嚟做翻譯啊，或者係寫啲文案，咁其實咧好多人都可能係做到嘅喎。咁即係又見唔到你有啲咩優勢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再去深層啲去諗呢，就係如果你識得調用佢嘅 API 去一個website 嗰度呢，咁又唔同講法喎，係咪？即係你係利用佢去令到你成件事更加好，咁呢個係你自己嘅一個創作，而 ChatGPT 呢一個功能呢，就成為你呢個創作嘅其中一個部分，你利用緊佢呢去 build up 一啲嘢啫。咁我覺得呢個係喺將來會比較值錢嘅地方咯。咁所以咧就選擇咧喺呢個 moment 咧就嘗試咧教大家一啲programming language 啦嚇。咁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今日咧 Kason 會教嘅咧就係關於 Python variable 啦。咁呢個咧可以
稱得上咧就係、每一個 programming language 咧都係一個最 basic，但係咧又最重要嘅一個 concept 啦 variable。咁咧就係叫做變數啦。咁呢個變數咧，呢個 variable 咧，大家可以想像咧佢係一個盒仔咁樣啦。咁呢個盒仔咧就攞嚟俾大家咧去擺嘢嘅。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啦，其實一個 website 或者個 app 嘅背後咧，即係你會有好多唔同嘅資料放入去噶嘛，係咪？如果唔係咁，佢點會 run 到咧？咁所以咧好多時啦，我哋要擺啲數據啦，甚至係一啲嘅多媒體嘅嘢啦。咁我哋咧都需要有啲嘢裝住佢。咁我哋咧之後咧，我哋先可以咧用到佢嘅變數咧，就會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concept 啦。咁或者咧，我舉一個例子啦。咁咧就係、譬如呢個我話 x 等於10啦。嗱，咁呢個 x 等於10咧，大家就千祈唔好以為咧佢係好似我哋數學咁樣就真係 x 等於10。其實呢個 x 等於10嘅意思咧，就係代表住咧呢個10呢個數字咧，我哋係將佢咧放咗喺個 x 嗰度嘅。咁所以咧，而家 x 咧其實裝住咗10啦。咁咧跟住嗱，呢個咧因為要去驗證一下啦，係啦，咁咧而家咧就教大家好 basic 又好重要嘅琴晚之日啦。咁咧就係叫做 print 啦，然之後咧就一個括號咁樣。咁呢個括號之入邊咧就可以買個 x 啦。咁呢個 x 咧梗係大階嘅，咁我轉翻做細階先啦，因為費事因為咧大細階咧其實喺呢個 variable 啦，喺 Python 嘅 variable 入邊咧係唔同嘅，大階 x 同細階 x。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啱翻咧嗰個大細階咧。咁先得啦。OK，咁咧而家就寫咗 x 啦。咁呢個咧，我哋就可以撳個 run，咁咧睇下 run 到啲咩出嚟啦。嗱，就係10啦。因為咧 x 係等於10啊嘛。咁所以呢個變數嗰個 concept 咧，大家就一定要記住啦，就係咧一個盒嚟嘅。咁咧佢可以裝資料啦，同埋一啲嘅數據啦咁樣咯。咁喺呢個variable 入邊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嘅。咁咧除咗咧可以擺到數字之外咧，嗱呢個係整數啦。首先第一樣嘢係咪？咁但係咧，其實譬如我哋有啲小數嘅，咁擺唔擺到咧？咁我哋又可以睇下啦。小數咧其實都係會擺到啦。咁呢個咧就我 comment 咗佢先啦，因為咧，如果大家記住咧，如果我係咁樣去寫嘅時候咧，咁你每一次咁 run 咧，其實佢都會再將上面嗰啲嘅曲咧係 run 一次嘅嚇。有時咧我哋就需要咧，如果你唔想去每次都重複 run 咧，我哋就喺度咧加個 comment 嘅符號啦，咁咧就令到咧佢就唔會再 run 咯。咁就加個井號喺前面，咁咧就係 comment 咗佢啦。咁就個 program 咧就唔會再 run 佢啦，下次咁樣咯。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喺度咧，呢個 variable 咧係可以裝埋呢個有小數點嘅位啦。咁除咗小數點之外咧，其實咧就仲可以擺啲咩咧？可以擺字喎，係啦。譬如咧擺 Kson 啦。咁但係大家留意啦，如果擺字嘅話咧，我哋係需要咧係用兩個引號啦去包住佢嘅。咁呢個引號咧其實單雙都冇乜所謂嘅，咁就睇下你平時嘅習慣啦咁樣嚇。咁就最緊要咧就係記得要包住佢啦。咁我哋咧可以 print 出嚟。咁 print 出嚟之前，我哋咧又可以呢個 y 嗰度咧，咁就加個井號啦嚇。咁我哋可以又俾佢 run 啦。嗱，咁咧你見到啦，Kson 出咗嚟啦。咁所以咧呢個 C 咧係成功咁咧係去裝到 Kson 呢個字嘅。咁然之後咧就仲有一個 type 嘅。咁就有一個 type 咧就係叫做Boolean type 啦嚇。我哋叫做 Boolean type 嘅意思咧就係一係 true 一係 false，係得呢兩個 information 係會return 俾你嘅啫。咁呢個咧就係叫做 Boolean type 啦。咁咧亦都咧係可以將呢個 Boolean type 咧係擺入去個 variable 嗰度嘅喎。咁我哋咧又可以試下咧，就將呢個 is valid 咧就print 出嚟啦。咁我哋咧就 copy 佢啦，因為咧費事打啦。因為咧其實我都唔係好建議
大家成日都自己打，因為打有時會打錯啦，係咪？咁你 copy and paste 咧，其實係最穩陣嘅，反而係我諗好多programmer 都會 copy and paste 就多過自己重新再打一次咯。因為咧其實寫 program 呢樣嘢咧，就有啲人會覺得好 frustrated 嘅，因為咧你係一定要啱晒100% 佢先 run 到咯。咁如果你係只係啱90%或者80%咧，其實成件事可能係行唔到嘅，成個 program 係。咁呢個係最令到啲人冇耐性或者係唔中意學 programming 嘅原因之一啦嚇。咁所以準確度係非常之講究嘅。我哋又 run 下呢個 isValid 啦，係啦，咁咧佢就出咗個 true 出嚟啦。咁呢個咧就基本上咧就係variable 嘅功用啦。總之咧就係去裝到一啲嘢出嚟啦。因為咧我又唔想去一次過塞太多嘢俾大家啦，咁所以咧就暫時咧 variable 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因為咧太深就大家可能會有啲卻步嘅。咁我哋咧就留翻啲可以喺下一集咧再去深入咧探討之後我哋有啲乜嘢可以做啦。喺識呢個 variable 之後，咁反而咧有樣嘢咧就想同大家去今集講嘅咧就係啲咩咧？就係大家見到咧呢啲 variable 啦，一定要俾個名俾佢噶嘛，係咪？咁呢啲名咧又唔係你中意點改都得嘅喎。OK， 咁咧係有啲規則嘅。咁我就想同大家咧今日咧 go through 咗呢個幫點樣去為 variable 改名嘅一啲規則啊。咁咧總共咧係有5條規則啦。咁第一個規則咧就係講緊咧呢個 variable 名咧就只可以咧係包含字母啦、數字啦同埋底線嘅。咁咧係唔可以咧有空格同埋咧其他特殊嘅字符嘅。咁咧就即係話咧譬如呢個 isValid 啦，咁咧你就唔可以咧係咁樣寫嘅嚇，即係個中間咧有個空格咧，咁係唔 OK 啦。咁亦都唔可以點咧，亦都唔可以咧你喺度加個 at 落去喎。咁呢個咧亦都唔係一個有效嘅 variable 個名嚟嘅。咁第二個規則咧就係喺呢個variable 嘅第一個字嗰度咧，就必須咧要係英文字母啦，又或者咧你可以係點啊？可以咧前面有條底線嘅。OK， 咁咧都可以係一個 variable 嘅名，咁但係咧你就唔可以咧第一個字咧係一個數字咯。嗱，咁係唔 OK 嘅。咁第三個咧就係頭先講咗啦，就係咧個 variable 咧個名係有大細階嘅，咁所以咧你呢個細階嘅 i 啦，同埋大階嘅 i 咧喺個 Python 嘅 program 入邊咧已經係等於兩個唔同嘅 variable 啦，所以大家大細階咧係要好清楚，千祈咧就唔好覺得我打大家細階都一樣咯嚇，咁其實係唔一樣嘅。仲有一個重要嘅 rule 咧，就係有啲變數名咧係唔可以用 Python 嘅 keyword 嘅。咁包括係啲咩咧？譬如咧就係if 啦，可能有啲人都會聽過啦 for 啦，咁咧跟住仲有 while 啦嚇，咁呢啲咧都係因為啲字咧其實即係喺呢個 Python 入邊咧，其實佢就 reserve 咗嘅，因為咧佢有啲內置咗嗰啲 function 咧，其實佢已經係用咗呢個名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可以用呢個名啦，如果唔係咧就會撞咗啦。咁所以啲佢 reserve 咗個名，你都係唔可以用啦。喺呢個 variable 個名咧。我哋都有個規則嘅，咁咧就都唔係叫規則嘅，即係我諗都係一啲好 common 嘅 practice 啦。因為如果你寫一個 program 咧，你有可能係有幾十個 variable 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起呢個名咧，我哋係要有啲意思嘅嚇，即係譬如我係整個student ID 嘅嚇。咁咧就係我嚟儲住咧嗰啲學生嘅 ID number 啦，即係咧我個意思就係咧個 variable 咧個名咧係需要有個 meaning 嘅，咁就等你啦，或者係可能你會同其他一齊寫噶嘛，個 program 一定係自己寫晒噶嘛，咁人哋咧都會知道咧究竟你個 variable 係啲乜咯。如果唔係咧，到時當你越嚟越多 variable 嘅時候咧，你就會好亂噶啦，就唔知道咧究竟呢個 variable 咧係做乜嘢嘅。當你咧越嚟越了解 programming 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咧，我哋好多時咧都需要去調用好多唔同嘅 variable 去做唔同嘅嘢嘅。咁所以咧，為免自己或者人哋睇唔明咧，咁就最好改個名嘅時候咧，就改翻啲
係有 meaning 嘅名，咁呢就會容易啲去做啦。之後咁樣係啦。咁你今集呢，呢個教 Python 嘅內容呢，我哋就去到呢度先。跟住呢，我哋轉個頭呢，又已經嚟到第二個環節啦。咁呢就係同大家呢去分享一啲關於呢最新呢個 IT 界嘅新聞啦，尤其係 ChatGPT 啦咁樣嘅。咁咧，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咧，其實 ChatGPT 咧就係微軟係佢一個好大嘅股東啦，好似係最大股東添。咁咧，所以微軟佢都宣布咗咧，會喺3月17號嘅日子咧，咁就去舉辦一場咧係關於工作嘅 AI 未來嘅活動啊。咁主要係咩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嚇？因為咧其實微軟佢就自己有個 platform 嘅，叫做 Micro Power Platform 啊。咁咧就呢個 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 咧就係佢而家最新嘅主打啦。咁其實確實係好有用嘅，即係佢針對緊啲咩問題咧？其實針對緊啲機構啦，咁就好難去請啲 programmer，因為人手短缺啦。大家都知道其實 IT 界搶人嘅情況都係嚴重嘅嚇。咁譬如我而家嗰個工作嘅機構嗰度咧，我所知咧就係佢要請12個嘅 IT 同事，咁但係都只係請到3個啫。咁佢已經搞咗好似唔知半年啦，咁都未請到咯嚇。咁所以 IT 人喺香港嚟講，其實都仍然係短缺嘅。咁我諗可能呢個都唔單止係香港嘅，可能好多世界各地都有呢個咁嘅問題啦。咁所以呢，微軟呢就整咗呢個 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 啦。咁呢個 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 呢，佢嘅賣點呢就係講緊你用一啲好低量嘅程式碼呢，已經可以起到個Apps 啊，或者甚至呢有時嘅情況呢，你係唔需要去用程式碼呢，都可以，都係淨有一啲 App 嘅。咁但係呢，我實際上用過呢，如果你係嗱，佢確實係俾你要由零開始去學 Python 嗰啲咁傳統嘅咁底層嘅 programming language 咧，你應該係少啲功夫嘅。咁但係咧，又未至於你真係完全唔需要識得寫曲咯。咁我只可以講佢某程度上咧係方便啲嘅。咁同埋你同埋咧係可以打少啲曲啦嚇。咁所以整體上咧，你去整一啲 app 嘅時候咧，確實你嘅 effort 會少啲嘅咁樣咯。咁個 background 大概係咁樣啦，因為我都要俾大家去知道咁先，咁你哋先知道點解佢會諗到 ChatGPT 嘛，係咪？係啦，咁咧就係啦，咁呢個 Microsoft Power Platform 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又包咗入去365嗰度噶啦，即係 Microsoft 365咧，其實入邊咧佢都有 include 埋 Power Platform 呢樣嘢嘅。不過咧，如果你真係要用佢，就要俾錢啦。咁呢個係即係題外話啦。咁跟住就係啦，講到呢，因為 Microsoft 係一個大股東啦，ChatGPT 係咪咁一定要揾銀噶嘛？咁所以呢，佢就會有啲人估啦嚇，佢嘅係啦工作嘅 AI 未來啦。咁所以呢，有啲人呢就估呢，佢會點呢？就融合咗去 Outlook 同埋 Word 呢個軟件啦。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其實 ChatGPT 佢係處理文字啊嘛，而家個 moment 係咪？咁所以咧，佢就有啲人估啦嚇，呢個未 verify， 未有人知道㗎嚇。咁咧就話咧，Outlook之後咧就可以去search 一啲email 啦，快啲嚇，因為大家都知道可能有幾百封㗎嘛，啲 email 可以係咪？可能有啲人有千幾2000封㗎嘛，即係要做得耐嗰啲人嘅話，咁用呢個 search 咧，可能就會更加容易 search 到你想要嘅 email 啦。咁然之後咧就會建議埋咧點樣回覆信件。咁呢個係非常之 make sense 嘅，因為喺我使用呢個ChatGPT 嘅時候咧，我都留意到咧，如果你係俾到一個好詳細嘅上文下理嘅background information 俾到 ChatGPT 咧，咁佢真係可以去就住啲內容咧去幫你 draft 一啲嘢出嚟嘅。咁當然未必一定好啱你心水，咁但係可能佢係會可以減少到你由零開始寫 email 呢個情況咯。咁某程度上都慳咗時間嘅咁樣咯。咁但係啱唔啱用呢？咁唔知，即係要睇下佢到時做出嚟咩嘢情況啦咁樣咯。係啦，咁跟住 Work 呢，佢就話呢，直情可以有個寫作建議提出嚟啦。咁呢個又即係我覺得好睇啦。咁因為
基本上你都係要有啲 information 俾咗個 ChatGPT 咧，其實佢先可以去嘔一啲嘢出嚟俾你噶嘛，係咪？咁所以而家即係講就咁講，咁所以但係實際上真係唔知，咁但係可能都係一個風潮啦。咁頭先講到一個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其實不能不提咧。其實呢個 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 強大之處咧，佢亦都係可以連入去 Word 啦嚇，連入去 Excel 啦，甚至 Teams 啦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Microsoft 嘅 Power Platform 呢個前景都係好樂觀嘅，可能越嚟越多人會用佢添咁。所以我希望即係將呢個信息帶俾我嘅觀眾啦，咁等你哋咧可以即係俾人快一步去準備好啊！即係如果你哋係即係如果你哋打工嘅又好，又或者你哋係自己想創業又好，咁亦都可以 explore 下咯。即係有時呢啲我諗就算你自己做生意或者工作都好，咁你 admin 嘅工作其實都走唔甩嘅，我覺得係咁，所以點都有啲幫助嘅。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講緊呢個啦。咁呢個咧其實我喺即係之前嘅影片咧都有提過嘅。咁就 AI 溝通師啦。咁點解會催生咗呢個咁樣嘅行業出嚟咧？咁因為其實上次我都有示範過㗎，即係如果你係想 AI 幫你去做嘢，基本上你係要俾好清晰嘅資料啦，同埋指示，咁佢先可以去做到你想去做嘅嘢嘅，即係比較貼近啲嗰個 result 啊。咁係涉及咗好多指令啦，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會話啦，AI 溝通師咧就會係未來好 hit 嘅一個工種。咁呢個我就覺得見仁見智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要做，我唔排除真係咧有人好需要請 AI 溝通師去幫佢去命令個 AI 幫佢做嘢嘅，我唔排除嘅呢個。咁但係呢個職業都唔簡單啦嚇，因為大家都知道 AI 係不斷咁樣去改善緊噶嘛。咁即係意味住啲咩呢？就係你而家識嗰啲 command 呢，其實唔代表將來都繼續有用咯，因為佢 keep 住變啊嘛。咁如果大家冇睇之前嗰啲集數，可以睇翻啦。因為我之前咧都有介紹過一個網站呢，係有 provide 到一啲 command 出嚟嘅，即係整嗰啲相嘅時候係啦。咁大家可以睇睇啦。咁即係有好多唔同 command 嘅嚇。咁佢話呢度甚至咩啊？甚至咧喺 Fiverr 咧都有呢個咁樣嘅新工種出咗嚟啦嚇。咁大家如果有興趣都想做 AI 溝通師嘅，或者想了解多啲呢，咁其實都可以 check 啦。因為呢個可能都係一個風口嚟嘅，可能有啲小風口嚟嘅。咁而家大家可以超前部署呢，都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講真，咁最後一單新聞同大家分享呢，就係非常之重要啦。咁咧下個禮拜咧，其實都會繼續同大家 update 呢單嘢嘅。咁咧就係話説咧，即係而家 ChatGPT 我哋用緊呢個 ChatGPT 咧個 version 咧就都只係都仲係好 draft 嘅一個階段嚟嘅咋嚇，就唔係一個好成熟嘅階段啦。咁但係咧到呢個 GPT4呢個 version 出咗嚟咧就唔同啦。咁有啲人咧直情咧形容係咩嘢咧？形容咧佢係一個Game changer， 係咪好犀利啊？即係好似會令到呢個世界咧翻天覆地咁樣。咁唔知啦嚇。咁最大嘅同而家嗰個 version 最大嘅分別係啲咩呢？咁有啲人咧就話咧，其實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呢個GPT4咧係可以生產埋咧呢個影像啦。因為大家知道而家個 version 咧就只係可以出到文字嘅啫，係啦，就未支援到影像嘅。咁如果第日真係出到影像，咁會點呢？即係可能做 YouTube 會更加容易啩，唔知啦。咁但係可以整埋字幕更加正啦，因為其實都有唔少嘅觀眾呢，就同我反映，佢好想睇我嘅 channel，咁但係佢又唔識廣東話，又想整字幕咁樣，即係想我整字幕。咁但係呢，整字幕呢，而家我其實試咗幾個唔同嘅 software 啦，咁佢呢都唔係好準確啦，即係可能7-8成啦，咁都仲好多地方要自己修改。咁但係我又真係未有咁樣嘅空間呢，係每一集都去再修改個字幕。咁所以而家都未整到住咯。咁如果將來 ChatGPT 或者係咁勁嘅，連影片又整到，字幕又整到呢，咁呢就大家有福啦。咁呢
咁 Kason 咧就會整一個有字幕嘅影片咧，究竟係會顛覆成點呢？或者影響有幾大呢？而家呢個 moment 咯，真係唔知。不過可以話俾大家知，咁大家都可以有個心理準備啦嚇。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睇睇啦。咁下個禮拜已經就會係宣布呢個新嘅 version 啦，係啦。咁我就 Kason 都會繼續 keep 住去睇睇啦，然之後再同大家去分享更加多嘅資訊嘅關於呢方面。咁亦都一如以往啦。如果大家咧對於 IT programming、WordPress 嗰啲嘢咧有啲乜嘢嘅疑問啦嚇，或者係想交流咧，或者咧係對 Kason 嘅課程咧係有興趣咧，都可以去同我去聯絡啦嚇。咁我嘅聯絡咧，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啦嚇，有 website 啦，有 email 啦，有 WhatsApp 咁樣嘅。咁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咧，一如以往記得咧去 like 啦、share 啦、留言啦，同埋 subscribe， 因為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就係咧對 Kason 嘅一個鼓勵啦。咁同埋咧更加重要嘅咧就係當你去 subscribe 咗呢啲嘅影片啦嚇，同埋有一撳 long long 添啊，原來要撳 long long 嘅。咁咧 YouTube 咧就會知道你中意啲有營養嘅影片呢，咁先會推送更加多呢一類嘅影片俾你嘅。接觸得多呢啲有營養嘅影片呢，對你自己嘅學習啦，同埋將來嘅發展呢，亦都有莫大嘅裨益啦，係咪？咁 Kason 都希望呢可以幫到大家係成功嘅，可以同 Kason 分享下呢，究竟你聽完之後你有啲咩改變，有啲咩 action 係做咗㗎咁樣。咁咧 Kason 都好有興趣係可以知道嘅嚇，咁大家係交流下啦。Kason 都好中意識 friend 嘅嚇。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咧下集再傾過啦，拜拜。